Hello， 大家好，咁啊，今日要同大家開呢個 Kamen Rider Setsu Extreme Rise Caption and Setsu Extreme Drive Up Bucken， 咁啊，同埋呢一個嘅 Rider Caption Set 05啊，咁啊都係今日新鮮滾熱辣派貨嘅，咁啊呢個就 Extreme 啦，呢個 Final Form 啦，同埋呢個上一次出現嘅暗黑嘅 Setsu 嘅呢個 Darkness 嘅呢個 Extreme 先啦，因為嗰個就好簡單嘅啫。咁啊，今日新鮮滾熱辣，咁啊好彩搶到，其實都難地搶嘅。我發覺啲人係比較買 figure 多咯，就係啦。咁啊開咗出嚟咧，就首先會有呢一個外殼啦，呢個 Extreme Doliba 嘅外殼啦，亦都會有呢一個嘅 Capsam 啦，呢個先啦。咁啊金色幾靚嘅，咁就金色啦。跟住佢呢隻膠咧，就真係嗰啲成形膠色嘅紅色嚟嘅，係啦。咁就我覺得就好似比起佢嗰張圖咧，就好似冇咁深色咯，就好似淺色咗少少，咁就覺得好似麻麻地咯，係咯。不過DX 嚟講，你都應該必須會收㗎啦，即係 Final Form。如果你係中意開 set 嘅話，個位置咧就縮埋嘅。咁其實咧呢個有個機關咧，就可以將佢伸開啦。咁啊，當你係變身嘅時候，咁呢度咧就透明嘅呢個位。係啦，咁啊透明一啲，好似類似珍珠啊，或啲好似啲水晶啊咁樣咯，就跟住呢度有少少啦，呢度有少少紋啊咁樣啦，係啦，咁樣嘅，咁呢個你可以將佢合翻埋啦，咁樣啦 ，OK， 咁跟住就有呢個機關啦，就插咗落去之後就會有唔同嘅聲效啦。夢境膠囊咧就好似個 UFO 啊！我形容就似咗個 UFO 咁啊！佢中間有張圖片啦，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係啦，中間就有個 Setsu 嘅圖片啦，係啦，咁樣啦，咁就可以轉動咁樣啦，跟住就我俾大家睇埋啦。佢印落去咧就中間兩粒嘅，係啦。大家如果成日想試嘅話咧，就可以咁樣試啦嚇。咁就呢度係嗰個掣啦，咁就可以整佢着燈嘅。咁啊，佢已經有電喺入邊㗎啦。好，咁而家去試試先。好，咁你撳呢個掣咧，就可以玩好似官方之前講話可以有個投射嘅一個嘅效果啦。咁你就可以玩一個類似投射嘅效果啦。咁呢個位置咧就好似嗰時阿 Setsu 覺醒呢一個秩序嘅時候咧，嗰個畫面咧就好多唔同嘅一啲碎片啊咁樣啦，咁樣嘅 Setsu 個 Doliba 啦，就將呢個裝上去，咁你會聽到有聲嘅，係啦。好，咁而家就試下咯喎。先。哇，好大聲啊！係啊，咁我想講咧，呢一個嘅新產品咧，佢最大嘅一個優點咧，就係首先第一真係好靚啦 ，extreme 喎，佢嘅閃閃發光啦，好多彩色嘅燈啦。二來咧就係我覺得佢嘅燈效同埋呢個聲音係夠大嘅。啊，其實咧咁樣令都有聲嘅。好，試下必殺技先。哇！我已經想像到，我諗佢嘅個威力都應該有幾強下，真係拭目以待啊！真係。咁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側邊咧就紅色嘅，係啦，即係紅色嘅呢一個發光腰帶啦。咁啊，試下其他嘅
夢境膠囊先。而家我試下可唔可以插到呢一個災壓。係啦，災壓係唔得嘅，我驚佢整到甩色咁啊，唔得嘅。再試咗一個主角經常用嘅夢境膠囊先，睇下咩唔同啦。我可以加咗聲嘅。OK， 咁跟住必殺技。貓貓啊，係啦，睇下係咪都係多咗個聲效先。Cat。咦？呢個唔簡單喎，呢個好似特別少少。我記得呢一個用緊喺主角腰帶嘅時候，都唔止係咁樣嘅聲效嘅喎。依家呢個聲效好似多咗啲，係特別少少喎，係咯。咁試下必殺技先。嗱，呢個之前咧，日本有人咧係發現有一個特別聲效嘅，原來就係呢一個啦。就係咁啦。哦，就跟住落嚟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 Rider Cupson Set 05啊。咁啊，呢盒嘢咧就有2個嘅夢境膠囊嘅。好，咁我其實已經拆咗㗎啦。咁啊，首先就呢個 Lock 3嘅 Booster 啦，咁啦呢個加速器啦。知咧今次2周目咧，阿 Code 3咧係咪會用呢一個直接變身啊？因為你諗下，阿 Nox 咧都係用呢一個新嘅夢境膠囊黃色嚟變身啦，成為 Wolf 啦。咁所以今次會唔會今次呢一個 Code 3咧都會用呢個新嘅夢境膠囊嚟變身啦？作為2周目變身咧，我又好期待啊！今集啊，即係嚟緊嘅星期日啊。咁啊，另外呢一個就上一集啦，爸爸啦，即係 Code Zero 啦，想阿仔變成呢個 Setsu，但係喺夢境入邊產生嘅呢個 Setsu 嘅夢魔啦，咁啊就係呢個變成嘅呢個夢境膠囊啦，係啦，佢都出得幾快，其實官方真係出得都幾快下，喺佢出完冇幾耐就已經出產品。好，咁而家就試下呢一個 Darkness。佢前面都係一樣同呢個 Extreme。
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至於呢個殼究竟對於其他嘅夢境膠囊有啲咩特別嘅效果咧，我就會額外再拍一條影片咧，就 show 俾大家睇嘅。依家咧就變翻正常嘅樣，咁啊試下呢個 Darkness 究竟有啲咩唔同咯喎。啊，係紫色嘅，深藍紫咁樣啦嚇。Lord 3嘅 Booster 啦。嗱，佢同之前 Setsu 嘅 Booster 係一樣，都係有紅色、藍色、綠色咁樣，都係咁樣嘅燈效啦。而且佢個聲效咧，其實我覺得係有少少相似嘅。咁啊，都要等我之後，因為我冇嗰隻實物啦，我要等大概7月嗰個 Premium Bandai 嘅呢一個另一個 Booster 嘅特別版，我先可以同大家做一個對比啊咁樣啦嚇。咁要等7月先得。係。Diesel。Darkness 先。咁而家同大家玩晒啦，咁啊我買呢盒嘢咧就大概其實買貴咗，都真係唔知點解我會咁衝動。我買260幾嘅，咁啊但係咧出邊坊間就230幾啦。咁啊至於嗰個嘅05咧，我買就50蚊，咁啊真係特別平嘅，係啦。咁如果大家都喺呢幾日出下街會見到有貨咧，就記住快啲入手啦，因為我聽講啊。特別係 Extreme 咧，好似係翻得好少貨嘅，咁啊可能05翻得多少少，但係 Extreme 就翻得少啲。咁另外咧，我都冇入手嘅一個嘅產品就係呢個 figure Extreme 嘅呢一個超可動 figure，都好似係好少貨嘅。咁大家如果見到就趁快手咧就入手啦。好，咁我哋下次再開其他 Setsu 嘅玩具。中意嘅話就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我哋下次再見，拜拜。